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就會過嚟去介紹一套全世界都比較熱門嘅 KW 嘅系列，就係 V3嘅系列。咁之前我哋都拍過一套 Street Comfort 嘅影片嘅，咁有好多朋友就想我哋解釋下 V3，因為 V3咧其實係而家行街嚟講咧就比較少用呢個兩段調校式嘅避震嚟嘅。咁今日我哋會介紹就依家係 W204嘅 Benz 係啦。咁佢所選用嘅就係 KW 嘅 V3 避震。咁呢個係前期款嘅避震嘅。咁稍後時間咧，我會再同大家去分享下新款 D 嘅避震嘅嚇，前期同後期嘅。咁大家話喂，前期嘅避震 KW V3 會同後期款嘅避震有咩分別呢？最主要咧 function 嗰方面係完全一模一樣嘅，但係咧就喺調校嗰方面咧就有少少唔係好同埋嗰個設定個設計都有少少唔係好同嘅。咁我一就同大家解釋一下。喺我哋身前見到呢一套咧就係 KW 嘅 V3，咁咧頭嘅避震啦，係啦，呢邊就係咁咧就因為車已經用到咁上下年份咧，咁所以咧特定我哋都配咗翻一個原裝嘅 top mount， 即係原裝嘅塔頂。咁等裝避震嗰時咧，令到嗰個效能會更加好嘅，因為咧原裝避震咧，佢本身有好多杯士同埋啤領嘅。咁相約嚟講，大概係3-4萬公里之後咧，呢個塔頂咧就會有損耗嘅。咁好多時咧，有啲客人咧換咗 KW 避震咧，就會又話攞軚會有響聲。咁係因為咧嗰個啤領嗰個暢順度唔夠咧，所以先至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嘅。呢個就上次我哋都介紹過啦，就係 KW 嗰個 Tools Kit 啦。咁我都會打開同大家解釋下嘅。咁另外咧，尾避震機啦。咁尾避震機咧，大家都會睇到啦。咁點解會有個樽仔喺度啦？咁英文叫 reservoir。咁呢個 reservoir 係有咩作用呢？咁有好多人誤會咗呢，就係一個氮氣樽嚟嘅。其實就唔係一個氮氣樽嚟嘅，佢只不過呢，因為當你嘅避震呢喺街度行嗰時，遇到一啲好嚴峻起伏嘅位嗰時呢，多餘嘅避震機嘅油呢，佢就會經過一條管，去翻呢個 reservoir 入邊。咁你話喂，有 reservoir 有咩好處呢？咁其實呢，基本上呢，唔係架車需要呢樣嘢，係個 KW 佢本身設計嗰時發現到係需要到呢，佢先會設計呢樣嘢嘅。你發覺呢一套避震呢，頭避震機係冇嘅，尾避震機係有嘅。咁點解呢？因為個情況就係當你支避震機上落嘅衝程嘅時間太快與太慢嘅話，如果冇適量嘅 damper oil， 即係油壓油喺入邊咧，去將佢去卸壓同埋減低避震機唞氣嗰時嗰個噪音，所以佢就需要用呢個 reservoir 嚟去減低咗緩衝嗰時不必要嘅噪音同埋嗰個壓縮嘅能力提高嘅。咁先至有呢個樽仔喺度嘅啫。咁所以有啲朋友就話點解會頭冇尾有啊？或者係頭有又尾冇咧？其實係 KW 喺佢嗰個suspension dyno 嗰度咧做咗個 test 之後咧，認為需要先要做呢樣嘢嘅，就唔係話支 V3 避震都一定需要呢樣嘢嘅，好嘛？咁我哋又睇埋啦。咁呢度又有尾嘅彈弓啦，有兩個嘅紫色呢度嘅絞壓托啦。咁喺絞壓托嘅底部咧，都一樣有一啲防響嘅膠嘅，係令到當你將個絞壓托擺落去彈弓嗰時，
呢個位置呢係直接掂到車身嘅。咁好多時呢，彈弓有響聲嗰時呢，多數呢都係彈弓底托同個車身磨嗰時呢，就產生咗有啲 noise。咁所以 KW 都好貼身呢，就整咗有一個縫響嘅膠墊喺個底度嘅，比一般避震都還要即係體貼啲嘅嚇。好啦，咁頭先我哋講到啊，點解有前期同埋後期嘅 V3嘅分別？咁當然啦，呢個都係計個車款嚟定嘅。新款嘅車款呢，就大部分都係用咗新款嘅設計啦嚇。咁而前期嘅設計呢，就會係可能耐少少時間嘅車。咁今日我哋介紹呢個前期嘅避震呢，咁我哋可以睇一睇頭避震機啦。咁首先喺彈弓嗰度攞咗出嚟先。好啦，咁呢有幾個特別嘅地方都係需要去留意嘅。咁呢，你有冇留意到呢？嗱，呢個valve 嘅 spacer 呢，記住 KW 係一定需要呢一個 spacer 喺度嘅。咁點解呢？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個 spacer 呢，其實有啲慳位喺度嘅，有啲慳位喺度。咁係愛嚟做乜呢？其實將支避震機呢，當佢壓到落最底嗰時呢，係令到佢可以有透氣嘅作用，因為避震機都需要透氣嘅，基本上除咗油喺入邊行之外，佢係需要有空氣入去做一個緩衝嘅咁變咗咧，呢一塊黑色嘅 spacer 係必須要嘅咁所有 V1 啊、V2 啊、V3 都需要㗎啦咁記住一定要裝翻落去因為好多時有一啲朋友咧裝緊嗰時咧，好多時咧呢一塊嘢都會跌咗出嚟嘅咁咧，同埋呢個 bump stop 啦一個鬆高膠同埋一個塵冚啦，咁係一定需要擺落去支避震機度嘅咁呢個要留意啦。咁喺邊度留意到係前期嘅避震呢？好啦，我哋打開個 tool 先，咪攞翻嗰個膠，呢個就係較 rebar 軟硬嘅架撐。咁上邊呢，就會你見到有1、2、3、4、5、0咁樣嘅。咁呢個呢係其實冇一個指標嘅，只不過係俾你有一個心目中嘅既定，擺落去嗰時扭咗幾多格咁解啫。因為 KW 嚟講呢，一般嚟講嘅避震呢都有16格嘅，咁都 over 到呢個格數嘅。咁所以呢個只係一個基數俾你去記得咁解嘅啫。好啦，嗱 rebar 嘅位置拉力呢就喺上邊嘅。咁呢好多朋友呢都會誤會咗，好多時呢都會較下邊嘅咁呢拉力呢係喺上邊嘅。咁更加我會話俾大家聽，到底 rebar 同 compress 嗰個比例性點較同埋要注意啲乜嘢？因為好多時呢喺香港呢個地方會有好多人會比較易較錯嘅話呢，係因為日本避震呢其實大部分都係較 compress 嘅力嘅。咁而 KW 兩段調校式嘅避震呢，係上邊係拉力，下邊係壓力嘅。咁呢樣嘢要大家小心啲咁好啦，個 tools 咧好簡單 ，rebar 嘅 tools 擺喺上邊一插6角位嚟嘅 ，fit 㗎啦。嗱，1格、2格、3格咁其實 rebar 就係咁樣扭㗎啦。咁最主要咧前期款有咩分別咧 ？rebar 係冇分別嘅，最主要嘅分別就係下邊嘅啫。嗱，我俾大家睇睇。嗱，如果有啲朋友用開後期嘅避震咧，佢就會後邊係一個扭掣嚟嘅，基本上呢個就係新款嘅啦，新款同舊款。咁大家話喂前期同後期或者新款或者舊款有冇分別？冇分別嘅，基本上係出廠嘅時間，所以個 production 會有分別嘅啫。其實個 function 設定各樣呢，完全一樣嘅，大家唔使擔心呢樣嘢
咁咧，我哋呢個 Allen key 啦，應該係3號。咁咧嗱，插入去，嗱又係校咯喎，得聽唔聽到突一聲？咁一樣啦，本身嗰個 compress 嗰度啦一樣係要跟翻原廠佢有咩設定。咁你話我要 fine tune 係點樣做法咧？咁我更加會講嘅。咁呢個咧就係解釋咗俾大家聽，呢個係前期嘅compress 同後期有咩分別嘅。咁好啦，咁呢個係頭避震機啦。咁我哋睇一睇後避震機又點樣咯喎？後避震機咧就唔係用我而家呢件架撐嘅啦。後避震機咧就係打開 KW 個 Tools Kit， 呢度有支匙嘅，見唔見到啊？咁其實咧好簡單嘅，佢係睇睇呢支避震機先。我又解釋多一次。Reban 上邊冇問題，一樣冇改變過。但係下邊咧就會比較大分別啲啦。咁大家睇唔睇到？呢度有個黑色嘅蓋嘅。我哋將佢推開咗佢，好啦。我哋可以成個拆咗佢嘅，其實係一個 cover 嚟嘅。咁嘅樣嘅。咁咧呢個 cover 咧本身佢有個坑位咧係 good fit 去吸翻嗰個窿位嘅防塵嘅。咁咧頭先我哋攞嗰個 tool 係愛嚟做乜咧？就係咁樣啦。見唔見到入邊有窿啊？係啦。好啦，咁咧我哋就之後咧調校完之後咧，記住要吸翻呢個冚吸翻個冚。咁呢個我哋防塵嘅咁大家要記住啊。好啦，咁跟住咧我就會教大家 V3 有好多人咧都好中意用嘅，咁但係咧有好多時咧都會有一個好緊要嘅問題，就係教唔到自己想要嘅嘢。咁 V3 應該係點樣教法咧？我而家同大家詳細講一講。我哋揾呢支透明嘅避震機咧，去解釋俾大家聽。咁我都唔怕長氣再解釋多一次。咁咧喺上邊嘅話咧，就係一個拉力 Reban 嘅Reban。咁喺下邊咧就係 compress 壓力。咁咧記住一樣嘢係絕對唔可以揾風炮打支避震機芯嘅因為咧佢會損耗咗或者係令到入邊嘅配件會爛嘅。因為一般風炮一打落去嘅話咧，個轉速咧就會比較快嘅，同人手都會有一段距離嘅。其實基本上，咁你一打每秒鐘可能打咗有幾廿下嘅話咧，你就會蝕咗入邊個蛙腦同埋入邊機芯入邊一啲好細微嘅零件嘅。咁好多時有好多朋友點解一裝完避震機又話漏油咧？好多時都係因為打爛咗入邊個蛙嗰個燒鈴同埋個蛙腦，所以令到佢漏油嘅 KW。咁呢樣嘢就一定記住唔好用風炮，好嘛？咁好啦。咁有好多朋友話：喂，咁點樣先可以教到一個比較啱自己揸車嘅方式嘅 V3 咧？咁樣，咁其實咧 V3 咧佢係好體貼㗎啦，因為本身原廠咧佢已經咧係設定咗一個基本係數喺度嘅。你唔喐佢咧，其實裝落架車度咧已經係 KW set 咗一個 basic setting 嚟㗎，基本嘅設定喺度㗎啦。咁我哋 fine tune 要點 fine tune 咧？大家記住一樣嘢。好啦 ，Reban， 我哋如果要軟啊硬啊，其實基本上咧只需要喐上邊 Reban 個拉力咧嚟去較軟硬。
第一步。咁如果將 rebar 加依邊校到差唔多接近最硬嘅話，先至要去加 compress 一格。好啦，當你 compress 扭咗一格之後呢，你又要將 rebar 由最遠嗰、起步點，再由頭再校起嘅。咁呢樣嘢呢，係一般人都唔會用呢個方式，但係如果你要校一套貼身嘅避震俾自己用嘅話呢，係需要長時間去測試，同埋長時間同個 mechanic 去溝通嘅，咁先至會校到一個 fine tune 嘅設定嘅。咁有好多人話：喂，compress 主要係愛嚟做乜嘢呢？其實最簡單，彈弓大家都知道啦嚇。咁彈弓本身咧係一個死力嚟嘅，基本上點樣為之死力呢？就係、是、你撳幾多力落去，佢就會彈翻幾多力上嚟嘅。咁而避震機你撳幾多力落去呢？其實佢係有得緩衝嘅，佢未必一定去彈翻幾多出嚟，就係、是、全靠調校個蛙佬開合嘅時間嚟作準嘅。我建議大家一樣嘢就係、是，當如果你用咗，譬如假定架車係17寸嘅 tiling， 你換到19或者20寸嘅話呢，你基本嚟講呢，你喺 compress 嗰度係校硬一格。咁呢個呢係叫做我哋嘅經驗嚟嘅，因為點解呢？當你架車嗰個胎嘅 profile 薄咗之後呢，避震機嗰個承受壓力係會大咗嘅。咁而我哋將佢嗰個壓力、嗰個緩衝嘅時間較慢啲嘅話呢，令到佢個車身同埋個避震個承托力會更加大。即係假定好似將個彈弓嗰個 K 數 upgrade 咗，由譬如700磅去到800磅咁嘅意識嘅。咁所以呢，呢樣嘢呢，其實一般大部分嘅車房或者係改裝公司都未必知道咁嘅方式嘅。咁我就想同大家講清楚呢一樣嘢嘅。咁而如果喺我哋KW 嘅團隊入邊啦，有好多嘅 pro driver 嘅，譬如阿殷卓慧啊，亦都會特定可以俾多一啲香港街道設定嘅數據俾我哋嘅。咁咧記住打電話俾我哋會好樂意去同大家分享翻我哋嘅設定俾大家聽嘅。喺裝嵌嘅過程中咧，我哋係好主張我哋嘅團隊咧係用翻 KW 本身嘅專用嘅架撐啊。咁呢個專用嘅架撐咧，基本上咧就唔包喺套避震入邊嘅，係純粹都係改裝商啊，或者係一啲車房啊，會購置一套特別嘅架撐 ，KW 係會有提供嘅嚇。咁而呢套架撐嘅話咧，最主要咧就係等你唔可以用風炮，係用人手嚟去上 KW 每一款嘅避震機嘅，係啦。咁我俾大家睇睇先，係啦。咁入邊咧，基本上咧有晒所有嘅避震機芯嘅形狀啦，嗰個塔頂大螺絲嘅 size 啦，同埋一啲特別嘅架撐嘅。咁或者示範一下我身前呢套避震應該點樣做法咧？咁樣好嘛？好啦。咁咧我哋就已經因為時間嘅關係啦，我哋都之前都買咗個全新嘅塔頂嚇。咁咧因為全新嘅塔頂咧係會令到你支避震機咧發揮到預期嘅效果嘅，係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當你一裝上去可能會又有聲啊，或者係轉向嗰方面會扭軚嗰時會有一啲雜聲咁樣嘅。咁好啦，咁啊我哋攞翻一支避震機嚇，咁啊笠翻個塔頂嚇，咁啊睇翻 good fit 晒啦啲位。咁我哋攞一攞 KW 架撐嗱，你發覺咧係 good fit 嘅個位。呢個係KW 提供嘅大螺絲啦，塔頂螺絲啦。咁我哋揾手
拉一拉先，咁跟住再揾 KW 嘅架撐，啊 good fit 嘅，扭一扭，拉一拉牙先，好啦，拉到緊手先喎，好啦，跟住我哋睇住呢一個擺喺度，擺埋呢一個，再套翻佢特定嘅架撐。每一下係你發覺係用手已經可以冇問題嘅啦，唔需要話用風炮嘅嚇，因為你用風炮就會令到支芯本身嗰、入邊嘅零件會打爛嘅啦嗱，咁啊準備緊咯喎，好啦，咁啊攞翻晒出嚟，好啦，俾大家睇睇嗱。已經裝好㗎啦，呢邊已經，好冇？嗱，咁呢個 KW 嘅 Special Tools Kit 咧，我係非常建議大家一定要使用嘅，否則嘅話咧，你淨係維修到避震啊，或者係打爛咗支避震機入邊嘅零件之後咧，你所需嘅時間仲更加大嘅，好嗎？多謝大家。